好，今日咧就唔係想錄呢啲鹹濕屋企啦。今日咧就係咧呢啲咧就係想一個搞笑啲嘅嘢，就係一本好搞笑嘅書啦。不過就唔係全部搞笑嘅，一版搞笑嘅啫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快啲嚟睇下個版啦。等我一陣啊，睇住少少我嘅畫面。呢本書係咁樣嘅，雖然調轉咗啦，係咪？咁樣呢版啊，你睇呢個人，呢個你唔使睇嗰啲字嘅。呢個人你睇佢好無奈啊，因為咧佢本來咧佢啊呢個人啦，呢位仁兄啦，就本來係呢個師兄嘅朋友嚟嘅，但係咧而家咧佢呢個師兄咧呢個就變咗呢個師兄嘅朋友，呢個咧就好無奈啦，係咪？當然就跟住咧，你睇呢度，你睇佢可唔可以咁樣啊？冇啊，冇佢係咪？咁所以咧佢好失望啊！跟住啦，再去下一版，跟住再去幾版之後嘅呢度。之後嘅呢度Jelly 呢個人咧，其實就呢個師兄咧就叫 Jelly 啦。係咁，跟住咧，佢變咗佢咧呢兩個人咧，又變返呢個人嘅朋友啦。好，咁今集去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